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咩咧？就係採收嗰隻香水檸檬，係啦。咁隻香水檸檬咧，一陣間我俾大家睇睇，就知道係咩情況㗎啦。咁咧就完全熟透㗎咯喎，一定要摘咗佢㗎咯喎，咁樣。咁第二次開花啦，即係上一次佢開花嘅時候結嘅果，最後呢隻，依家先摘。咁佢第二次開花㗎咯喎，啲花係點樣咧？我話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好啦，呢棵就係香水檸檬，係啦，咁就喺個盤嗰度。有睇上一條片嘅觀眾都知道係點樣種㗎啦，咁樣 OK，咁就繼續睇啲花先。呢度我盛開咗個花啦，咁開始中間嗰個開始有個果仔㗎啦，黃色嗰度開始慢慢結果啦。咁佢個花咧未打開嘅時候咧，俾大家望一望啦，佢係淺粉紅或者淺紫色㗎喎。咁大家就望到啦。好多嘅，一路掃過去，好多花嘅，淺紫色或者淺粉紅色嗰啲就係嗰啲花啦。遠處都係啦，大家見到啦，遠處都係好多花嘅。好啦，大家估唔估到有幾多？數唔數到有幾多朵花咧？咁樣我又數唔到啦。如果數到嘅朋友咧，就留言話俾我聽，究竟數到有幾多朵花？好啦，今日咧就收呢個啦。呢個遠處嗰個黃色嗰個咧，就係上一次結果開花，即係開花結果之後個果嚟嘅。流到好大啦，大到冇好大嘅咯喎，大定嘅咯喎，咁樣。第二次都開花結果啦嚇，第二次都開花結果，我依家又必須摘咗佢先啦，咁樣。係啦，OK，好簡單嘅啫，一係剪佢，一係就扭佢啦。喺呢個位，咁我試下咁樣扭啊扭，即係轉啦，轉，咁轉到咯喎，因為佢咁轉到一個出嚟啦。咁如果你話多嘅，梗係用鉸剪剪方便啦，係咪？好啦，俾大家望望先。OK，好，今日多謝晒大家嘅收睇啦，希望大家推介呢條片，中意食檸檬嘅人睇下啦，中意種嘢嘅人睇下啦。OK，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